大女同埋細女咧，唔係大女同埋二女咧，都已經係出晒身啦。細女咧就喺外國讀緊高中。其實咧我已經登咗錄㗎啦，大家咧我都攞緊2蚊雞啦。咁身邊咧好多朋友都好驚訝，點解我個年紀望落去都唔似喎，好似比真實年齡年輕10年喎。咁原因咧其實真係好簡單，因為咧我當年咧後生嘅時候咧，我已經覺得咧健康係好緊要，咁我好關注我嘅健康，咁咧有恆常咁咧就開始服食呢個即係食呢個營養補充品㗎啦。咁因為我意識到咧，如果當我年紀老嘅時候咧，我仍然咧係可以照顧好自己啦，唔需要女兒咧為咗因為我身體變差咧，要去醫院度奔奔跑跑咁樣去照顧我，我更加唔想咧就係坐喺輪椅嗰度去照顧，等人照顧。期望咧我喺退休嘅時候咧係可以同老伴咧拖手咁樣去環遊世界，去開開心心咁樣去安享晚年，真係。咁5年前啦，經過朋友嘅介紹咧，就認識咗艾多美啦。由於咧，我同我先生咧平時都會有個夜瞓嘅習慣啦，咁同埋咧，經常咧都係會出外應酬食飯啦。咁而家年紀咧越嚟越大啦，都會擔心健康出現啲慢性嘅疾病啦。所以我咧早前咧就參加咗咧地區康健處地區康健處嘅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咁9月1號嘅時候咧，我就去咗抽血喎。咁9月3號咧，診所姑娘就打電話俾我啦。佢話：喂，程小姐，我想通知翻咧，你嘅血糖同埋膽固醇咧都好正常，唔使再嚟覆診啊，見醫生啊。哇！呢啲真係好似咧比中獎啊，仲開心。因為咧健康係無價噶嘛，咁如果有錢但係冇咗健康都係徒然嘅。咁近幾年啦，我先生亦都因為年紀大咗啦，免疫力咧亦都明顯咁樣降低，佢嘅濕疹咧又發作啦。我老公嘅皮膚咧其實係屬於咧敏感性嘅，經常咧就喺轉季嘅時候咧就會有啲濕疹嘅情況噶啦。最嚴重嘅時候咧係連食朱古力都可以咧敏感到喉嚨痛，跟住咧就引致嚴重嘅咳嗽，咳到咧係咳個幾2個月都唔好返嘅。皮膚痕嘅時候咧就拗嚟拗去都唔知邊度係痕，因為即係個成身都痕，都唔知點樣拗先至得。咁樣咧佢就有時到話到流血，沖涼之後咧就要開大最大嘅風扇去吹住大髀罅中間個位置，逼住咧就要去睇皮膚科醫生啦。咁你知啦，睇醫生坐底都要千幾2000蚊，甚至乎3000蚊都落到樓，一個月咧都要成3幾千蚊嘅醫藥費。咁樣咧其實真係好揦脷啊！咁其實咧皮膚科醫生咧一般都係俾嗰啲類固醇俾我哋噶嘛，嚟幫你止痕咯。咁但係咧有好多副作用嘅喎，實在咧就真係治標唔治本，所以我老公咧都睇下咧都覺得搞唔掂，唔可以繼續咁樣。咁咧偶爾之下咧，我個 friend 咧就介紹咗我咧要去佢話咧，不如你試下咧有機嗰個樂麗果汁啦，同埋呢個維 C 啦，仲有呢個沙棘子油啦，呢個3樣嘢咧，樂麗果汁咧就早晚各1包，維他命 C 粉咧就早晚各1條，咁呢個沙棘子油嘅糖果咧就早晚各2粒。跟住老公咧就開始轉食咗呢個品牌啦，跟住佢轉咗艾多美個營養補充品啦。咁佢食咗咧大約大半年咧，你就見到佢咧啲濕疹咧明顯係少咗，亦都唔見佢咧拗嚟拗去。咁初咧佢就係早晚各1包啦。咁後尾咧我就發現啦，咦，點解佢又見到佢食飲多2包嘅咧？跟住佢就話
你屋企又唔係冇貨，咁我食多2包快啲好翻啊嘛，好過我去飲平落嚟24味，一杯24味都唔止呢個價錢。後嚟咧，佢飲咗個幾月之後咧，我目測佢啲皮膚咧，哇，真係變靚咗，就唔再受呢個痕癢之苦啦。最慘咧，有時真係搔不着癢處啊！啲脾氣咧，有時因為即係個人好厭悶啊，咁呢啲脾氣咧又會差咗啦，情緒又唔好啦，咁我同我屋企人咧都要唯有係接受同埋包容咯。咁就好多朋友又話啦，喂，你食咁多營養品啊，好貴㗎喎，咁我哋又不如一齊簡單嚟計下咯喎。嗱，好似呢個維他命 C 粉啦，維他命 C 粉咧，一盒咧就有173蚊，有